係如果嗱開始打落佢啦，因為你啲人都會打落佢啦。你唔做佢我點安樂啊？嗰啲啊，都係人哋。林國斌嗰陣，係咪玩嘢啊？十大武器之首。仲有啲咩嘢？詠春好玩啊！詠春我想睇啊喂！問你近嘅手點問啊？咪直咯。其實，譬如如果我拳要打到佢手指住咧，一個叫拍手衝拳手。咁嘅。哦。好出嚟，最痛嘅。認真還認真，好痛。呢個叫立手。我痛啊！跟住咧，譬如打完，你都諗，打完個頭，除聲頭得最方便。我打咪，我打我打。你正常玩嗰啲嘅，譬如一個做我，咁可能你會衝住兩隻見到大意識，我係永遠都係，我一埋嚟，我真係最咁嘅，我打面，我打面，我試下先啦，幾好玩㗎，幾快咯！試一次，係咪頭先我問話？哇！神啲咩？好嘢！好嘢！我真係縮腿㗎啦！我真係唔使學啦！你點解咁大力嘅？係咯，唔係好大力，其實冇用嘅。你過嚟試下點樣扮手啊？不如有手瓜，唔關事㗎。喂，細個好似有手瓜嘅，好似有手瓜嘅。係咩？細個好似有手瓜㗎。玩完嘛？我都要拉插眼。但係仲有啲落地嗰啲會。我都落地好玩啊嘛，啲傷到冷晒我哋。頭先嗰啲有有啲係攞關節嗰啲啊，攞關節。例如咧，出海。嗰邊譬如放。係咯，玩啦，我哋甩教嗰陣，跟住你手你擋就中啦。我唔擋，我冇擋咪中啦。如果你擋咧，如果我擋就咁咯。呢啲叫閃啊！係我要閃。如果擋，唔使嘅手指，譬如你單手擋，慢慢做一啲擒拿，會成身嘅，即係我擒你，你點樣擒我？但係我驚會反擒。好勁，好勁，好辛苦，好勁，好勁。譬如有啲咧成日用嘅太極，睇住，咁嘅啦，譬如咁樣睇住，玩，一般會，譬如你反抗抽翻你隻手啦，幾下取落嚟，死出嚟得，四張啦，幾個第一見嘅手，呢啲如果佢中意呢度就會落啦。我球手，個身又可以落，跟住個手，或者成個轉埋落地，跟住踢下。唔係啊，就係問題就係話呢啲咩？遇上呢啲咁係點打㗎？所以呢啲直接落咯。O K。夾到啦。咁呢啲咧？呢啲好嘛？試下佢，而家佢就會上低嚟。咪係立頸咧？哇！有啲頸立樽嚟先，點立啊？立你睇住，睇住，我俾你立，睇住師傅。睇住啊！有啲人唔識咧，會咁樣立嘅。你識唔識？咁樣立嘅嘛？咁樣立其實因為佢中間會留一條罅，所以呢個爭嘅。跟住咧，你就咁失狀咧，其實要將佢擺度咯。失狀。咁你啱啱擺一擺，你啱啱失狀，哇！想頭擺。因為如果你咁樣掹咧，其實你撞喺個頭喺呢度，你一擺落嚟，咁個頭就啱啱喺呢個位落啊嘛。咁真係要將個人揈嘅，揈到嗰時佢入咗大海咁。啲人喺度講嗰時講，有冇試過打死人啊？你？我要
啲班人。我真係覺得你會打死人喎！頭先你嗰下咧，郭富城咁樣真係。但係我佢真係而家好啊！呢個真係完全嗰隻嚟嘅呢個。仲有咩？冇嘢啦嘛。唔玩碌地唔玩，真係碌地真係唔玩講真。你個女有冇得上 YouTube 㗎？喺 Facebook 個 movie 嗰度，Facebook 嗰啲 app movie。